份呃我阿媽錢嗰條八婆已經買咗樓啦。上年嘅年頭嘅時候咧，我媽咧就俾親戚咧就呃咗一筆錢。咁而呢個親戚咧最主要係喺大陸嗰度識咗條女啦，然後為咗討好嗰條女啦，就去周圍咁呃人錢。咁事情嘅經過咧，我都尊重翻佢哋嘅意願就唔公開，因為呢件事係比阿可伯嗰件事咧仲更加嚴重嘅。係啊，我一定係即刻上晒各大報紙加媒體嗰種狀態，講一講呢一種老千嘅特徵。我仲寫咗字喺度同大家講㗎。首先第一種，佢哋咧就會喺佢嘅 social media 嗰度咧就會扮演一個單身人設啦。咁然後咧佢就會喺佢嘅魚塘入邊篩選。首先佢嘅 target 入邊咧就一定要有錢啦。第二咧嗰個人咧佢耳根軟啦，即係冇判斷性思考嘅人啦。第三扮晒蟹嗰啲人啦，即係好有虛榮心嘅人啦。第四咧就係缺愛嘅人。咁佢嘅招數咧多數就係會我唔係咁嘅人嚟㗎，只不過人哋咁樣講我咯。唉，唔緊要啦，佢咁樣講我都冇所謂嘅。就係呢一種咯，以退為進嘅方式，佢最中意用嘅。咁第二點咧，就係佢會扮演一個獨立女性、一個事業型女性嘅 image 出嚟喺個 social media 嗰度。咁佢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令到當有人揭發佢嘅惡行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班女性去 support 佢。咧喺度咧就提醒大家啦，金錢交易咧，就算有單有據都好，冇單冇據更加要小心。大家都要留意究竟係有冇人呃你，中途有冇啲乜嘢變數喺度咧，大家係一定要小心嘅。唔好話有單有據就可以好小心，有單有據都可以呃到你。係，更何況佢係連單據都唔提供，連計數都唔提供咯，真係好誇張。Anyway 呢一個就當用錢買咗個教訓。大家都知我把口好臭㗎啦，但我成日都覺得我把口都係睇天行動嘅。即係呢班人咧賺呢啲咁樣嘅黑心錢咧，其實你生仔都冇事發，食屎啊你！係咁啊，拜。